Hello，鍾牧你好。詩人你好，各位弟兄姊妹好。今日呢40天靈修操練又要開始咯。係啊，嚟緊呢喺2月18號年初二就開始啦。哇，好快啊！眨下眼就嚟咯。係咪眨下眼就一年啦？每一年呢，其實我都會喺度問40天靈修裏邊，我哋可以做啲咩去操練，去到幫助我哋進入呢個嘅受苦節嘅狀態啦。咁但係今年呢，我就想問下，其實我哋弟兄姊妹會唔會遇到啲咩困難？咁我哋又可以點樣去處理呢？其實呢，喺每一次嘅40天操練裏邊呢，都會包括有靈修啦，有禱告啦咁。不過呢，其實有一方面呢係好重要，好重要，就係要去實踐。我諗呢，每一個基督徒呢都曾經經歷過呢啲嘅卡位嘅，就係咩呢？就係我明明讀過呢段經文，甚或乎呢，我哋可能上過一啲神學課程，了解到個經文呢好透徹啦，但係硬係呢，仲係有啲嘢唔係好明咁。最重要嘅原因就係冇去實踐。原來實踐呢個位呢，係讓我哋真正明白聖經所講嘅係啲乜嘢。好簡單一個例子，譬如話愛，你知道愛，明白愛，但係呢，你真係去實踐嘅時候呢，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即係有啲似可能你道理上明啦，咁但係真係行出嚟又係咪真係明呢？係啊，所以呢，其實呢，我哋以後呢，可能會再進深一步。嗱，而家我哋進駐喺社區啦，喺社區裏邊有好多工作。其實喺社區裏邊，我哋知道有好多呢受緊苦嘅人嘅。咁如果喺嚟緊時間，我哋能夠透過呢40天，唔單止呢去喺經文裏邊去領受，並且呢能夠呢係進到喺呢啲受苦嘅人當中，經歷佢哋嘅苦難，同佢哋同行。咁我諗我哋呢會明白呢聖經所講嘅係乜嘢，亦都讓自己呢對於神嗰份嘅愛啦，點樣愛神愛人呢，更加具體嘅實踐。我哋今年應該都有個新嘅主題，個教會主題係咪都係好有關係咧？係啊，今年嘅40天嘅主題呢，其實叫做咩呢？就為愛捨己。因為為愛捨己係講緊兩層嘅愛。我哋呢通常呢講緊受苦嘅基督呢，我哋就會諗係基督因為愛我哋嘅緣故，願意呢甘願呢去上十字架，為我哋呢捨己犧牲。但係呢一個呢係好重要嘅愛，但係呢原來有另外一份愛呢，我哋忽略咗，就係呢佢都係好愛父神。佢因為愛父神嘅緣故，願意呢順服父神嘅帶領同引導底下上呢個十字架。咁所以呢，今年呢，我哋好希望呢能夠呢透過呢個主題就為愛捨己。我哋呢除咗去呢知道主耶穌基督點樣愛我哋之外，亦都知道呢主耶穌基督佢點樣愛父神，甘願呢去順服父神嘅帶領而去捨己，從而呢讓我哋真係亦都可以好具體知道乜嘢叫做真係愛神。愛人。我見咧特別今次本小冊子入邊呢，其實係有分到好多唔同嘅 chapter 嘅，同埋都有唔同主題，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好啊，其實呢個成個嘅小冊子裏邊總共有7個嘅部分，分別有墮落啦、自義啦、偽善、悔罪、謹守、自省，最後就係捨己。咁大家唔知發唔發覺啦？頭嗰3個呢，其實係一個呢比較呢發現自己一啲罪過嘅情況。跟住呢個3個呢，就係因為基督嘅光芒呢進駐喺我哋生命當中，讓我哋呢慢慢去發現自己，而呢去幫助自己朝向基督，所以有悔罪、謹守同埋自省。最後呢，就係希望達至一個呢，我哋完全學像基督咁為基督捨己。咁其實呢，喺創造嘅時候呢，喺創世記呢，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喎？喺創世記一開始呢，就讓我哋知道呢，大地充滿混亂、黑暗同邪惡嘅時候呢，上帝呢就進駐喺當中，並且呢創造，透過佢嘅創造呢，為嗰個黑暗、邪惡同埋混亂嘅社會帶嚟秩序、光明同埋生命。咁今次呢個設計呢，就係有呢個方面嘅即係用意，就係讓呢神透過佢嘅說話、佢嘅光芒喺照亮我哋生命嘅時候，讓我哋知道原來我哋係一個墮落嘅生命，原來我哋係一個呢好自義嘅人。並且呢，其實我哋不以為做一啲好好嘅事，其實係一個偽善嘅人。但係呢，唔單止淨係咁，而係呢，讓我哋呢更加呢朝向基督，學像基督，效法基督。所以呢，跟住有悔罪啦、謹守自省，都係幫我哋呢慢慢呢去發現我哋點樣去學效基督。最後嗰個呢，就係捨己啦，學像呢耶穌基督，既愛神嘅緣故，亦都愛人嘅緣故，願意捨己。咁行完呢成個路程啦。
咁其實會預計一啲弟兄姊妹可能會有啲咩變化，或者有啲咩嘅更新咁樣。我哋好盼望弟兄姊妹咧能夠真係好具體知道咩叫愛神同愛人，愛神愛人係同時間發生。喺過去日子咧，可能咧我哋咧總係會偏執住一邊我哋可能淨係高舉愛神，但係咧愛人嗰方面我哋比較少做，又或者可能我哋高舉愛人，但係咧原來咧背後嘅愛人嘅緣故係因為愛神。咁所以咧好希望咧透過今次咧能夠咧讓弟兄姊妹好具體去知道並且實踐愛神愛人呢一個嘅真理。咁最後啦，不如我哋都講一句說話。如果要同弟兄姊妹講一句說話啦，咁你會講啲乜嘢呢？好盼望咧經過呢40天之後，每一位弟兄姊妹好具體知道愛神愛人之後，你能夠咧從此得着一個真正豐盛嘅生命。哇！多謝鍾牧師啊！今年呢，我哋40天靈修操練計劃裏邊呢，其實我哋除咗有嗰本小冊子之外啦，仲有我哋每一年都要有一個嘅伴讀嘅 podcast 啦。咁其實我哋今年都有一個唔同嘅企劃啦，咁就係咧邀請咗唔同嘅 generation 啦。咁每個禮拜咧都會有一條新嘅片咧，就係同兩代完全唔同嘅人咧，去一齊有一個嘅激烈嘅討論啊！咁啊好精彩喎！係啊，唔知大家係咪好期待呢？咁記得鎖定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約定你，到時見，拜拜拜。拜。